Hello， 歡迎收睇我哋一齊睇多啲啊！又係我 Tiki 啊！今日我係帶大家嚟到淘多多嘅灣仔分店，我而家帶大家上嚟睇下3樓家私鋪有咩新貨先。呢張係我哋嘅3人梳化，仲有好多唔同顏色揀，睇一睇我哋後邊有雙人梳化啦，仲有呢邊有張單人梳化，又慳位又實用。哇！呢個咪我夢想衣櫃，有趟門㗎，超級慳位啊！唔同傳統嘅衣櫃咁樣要打開，哇！上下都可以掛衫㗎喎。喺呢邊，哇！可以掛長褸添啊，超級寬闊啊個位。下邊我哋女仔又可以擺啲內衣褲啊、衫啊、睡衣咁啊。